我今日就玩呢個 Roblox 嘅第一代列車啦，你都見到咧，好似有啲係啦。咁我咪開車門，叮當叮當，壞咗喎，好似係嘛？叮當叮當，請勿靠近車門，前175 P3 帶 Bombardos。閂門，閂門。點啊？點閂翻嚟？點啊？撳唔到啊！壞咗啦，而且嗱，我哋可以睇到好多波波扶手，香港好經典嘅已經係而家喺香港，因為佢45週年係嚟過香港嘅。不過咧而家咧，因為已經走晒冇啦，呢架車啲退咗役，望到啲波波扶手，同我哋坐低嘅。我哋以前呢度係得港島線、觀塘線同埋荃灣線嘅印象啦。以前觀塘線係油麻地至觀塘，港島線係柴灣至上環，荃灣線冇變過，好似有個站係變咗個名，估下咩站呢？答案就係美孚站，即係美孚以前個名係荔灣啊，荔灣好似係荔灣站。咁因為咧荔灣咧之後咧有啲唔啱啦，所以變咗美孚啦。美孚呢個名就咁樣嚟。咁觀塘線冇佢以前係個廣播係下一站九龍塘，次站連接九龍塘九廣東鐵九龍塘站。佢以前係轉九鐵嘅，以前佢以前轉九鐵嘅。即係我最先咧係石硤尾總站，冇太子旺角油麻地。冇呢站，咁好啦，我哋未見到尖東啊，當時未有尖東，好慘，未有尖東，可以見到個車頭條路軌先，望到個上環方向，即係我哋而家係講攞先，之後即係呢個好似鰂魚涌站。大聲啲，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，好多波波扶手喎，真係好多喎，真係好多波波扶手啦。哇！呢個博士牌位，呢個牌好經典，1990幾年已經有，好長8卡㗎嘛。呢個就係個牌，以前冇幕門嘅，以前係冇幕門嘅。跳咗路軌，而家呢個掂死嘅啫，掂死嘅。即係呃人咯，咁我哋拍到咁多先，下次見，拜。